可能係金石良言，有可能係廢話連篇。黎彼得豪情夜話。又新加坡係嘛，同埋啲撐妹去登台，係嘛？即係竟然有人鬧阿謝玲係撐妹，你話呢樣嘢頂唔頂得順啊？我話香港所有嗰啲風雲人物威嘅，冚唪唥撐佬嚟嘅。黃霑啊不折不扣嘅撐佬，喺廣州出世，1941年，1949就落咗嚟香港，咁啊點啫？咁啊撐佬好衰咩？而家好失威咩？係嘛？咁你梗係有啲撐妹衰嘅，唔係個個啊嘛。有啲嗰啲咩傷天害理啊嗰啲咪衰咯，成日咿咿我嗰啲。我話揸住孖天，然後撞隻點頭落咁啊！黑天有鵝，白天有鵝，成日咿咿我，屌魚係你啊！我真係揾隻鞋執佢落嘴啊！唉，咁有性格啊！咁有性格，執隻鞋落嘴啊！一粒孖天，然後點頭落咧緊要啊！雙天保至尊啊！雙天保至尊，仲加鵝，即係連口馬都贏埋，咿咿我，唉，真係傷天害理得緊要。知少少應代表，真係五行欠。你講情啦，唔係我哋今晚講情，五行欠情啦，五行欠情。今晚我哋講情啊，五行欠情。我哋講情啊嚇。情咧我就寫過一隻咧，嗰陣時即係商台個老闆有份嘅，叫街市啦，嗰間執笠電視台。有一套戲叫《神雕俠侶》，咁啊冇錢啊！嗰陣時孫玉標話：你可唔可以用《射雕英雄傳》嗰個旋律啊，再填過咧？我話得，咁啊填咗隻問世間幾許俠客胸襟熱血自驅。問世間多少情人到啊死啊逝啊逝相隨，呢隻就叫做《神雕俠侶》啦。再俾啲鼓掌聲，多謝。多謝。好嘢。點解黃霑點解唔？黃霑只可以清唱，因為咧一彈琴咧就走音啦。新手冇蔡楓華唱得咁好。唔係知嘅，冇喂，其實霑叔真係你真係有機會教我點樣做司儀喎，真係老實講。老實講，真係好老實講。唔該你先跟何鴻燊。係楚原係嗰扎係啊，即係黃霑一唔做咧，就要揾5個人先頂得順。仲有謝賢嗰5位仁兄學先同我啲師弟學，然後跟手再嚟啦。好嘅，好冇啊？我做唔做一司儀啊，霑哥？你淨做得啦，大佬。你笑雄偉過謝賢少少，謝賢笑完之後冇嘢講，你笑完仲有一兩句。哦，仲有咧，楚原咧？楚原係幾好啊！楚原我正衰仔，正衰仔嚟嘅。嚇佢叫所有導演客串唔叫我喎，咁即係當我唔係導演啫，係嘛？寫人張寶堅，補完先至堅。平時咧冇補咧就好虛。仲有周潤發咧？周潤發好啊嘛，周潤發嗰句真係好，又有美麗又有智慧，我認為係全晚最好嘅一句啦。對唔住，嗰句唔係何必嘅，係周潤發嘅。咁仲有我哋商台報告新聞嗰啲咧？商台報告新聞非常好啊！好啊，我而家咁而家去聽啦，不如話。好，可能係金石良言，有可能係廢話連篇。黎彼得豪情夜話。阿黃霑啊，聽電話好嘛？黃霑。好。喂。喂。係。你哋好。Yeah。Yes。做咩啊？做咩？冇嘢。冇嘢。繼續我想同蔡楓華傾偈啊。蔡楓華係彈咗出去嘅。彈咗出去啊？去咗洗手間，可能瞌眼瞓啊。哦。翻嚟。唉，好在。喺度。講啊。蔡楓華喺度。係。喂。蔡楓華你唔使揞住個嘴笑㗎。唔係雙方。唔好怕醜，佢係我哋呢度男仔年紀比較細少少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Mandy，哇！琴晚有冇聽我唱歌？蔡楓華入嚟啊！喂，蔡楓華，有人揾你啊！揾你啊，Mandy 揾你。Mandy 揾你，你講啊。Hello。喂 Mandy，係蔡楓華你好，有咩事揾我咧？我都有幾條問題想問下你。好啊，問。咁你而家出咗張我的時遊戲嘅碟啦。係啊。咁你喺呢首即係呢隻碟入邊啦，最中意邊首歌？除咗我的時遊戲之外。其實我自己最中意咧，我隻歌咧就呢隻碟裏邊咧，差唔多未有人播過，叫《人間埋沒》。咁以前咧？以前我中意風塵咯。風塵係啊，我最中意聽。你知唔知點解我中意啲咁嘅歌？唔知啊。唔知咧，我好慘啊，成日俾人恰。我琴晚想講噶啦，知唔知啊？我琴晚想喺《歡樂今宵》度講啊，我而家先咁講嘅，因為琴晚驚住《歡樂今宵》有人鬧我。有交唔緊要，今日有吳宇喺度。
梗係有吳宇喺度，我就算講講唔緊要講錯嘢都唔怕啊嘛。扮滄桑啊！唔係咩？少少惆悵啊，扮滄桑呢啲叫做。我唔係少少惆悵，真係好慘啊！我成日俾人，我唔知點解會成日俾人捉住嚟，即係話我，你都知啦，啲報紙啊。啲人啊，成日話咩嘴唇紅又鬧我一餐啊，插手落袋又鬧一餐啊，隻腳擺都衰少少嘅，又唔使。唔係呢啲係命招啊，冇得講嘅嚇，真係冇得講。點解成日俾人話？我都唔明點解。係啊，我都聽到咁話。嚇，即係我都唔明，但係即係你知有陣時喺有啲場合我唔講得噶嘛。今晚唔同啊嘛，今晚佢哋又佢哋豪情，我就無端端我咪講下咯。請佢。Mandy 有冇同感啊？有啊。嚇！你有啲咩可以同我可以繼續講落去都得噶啦，唔使理佢哋噶啦，佢哋係咁噶啦嚇。咁你下半年有咩發展啊？下半年啊，下半年睇形勢啊。下半年咪等咩啦？而家係破產啦，下半年未揸下快車啊，賭下錢飲下酒。我唔會啊！照跳女照溝。你唔好聽佢講，佢影響晒我啲形象，我形象喺你心目中唔係咁。我唔係咁嘅人。照紅。袋手照插落袋，手照插落袋，手照插。唔使理佢哋嘅，佢哋係咁啊，即係佢哋飲咗兩杯係咁樣。我今日唔知發生咩事㗎，本來我諗住即係上嚟，即係俾人訪問啊，無端端衝咗上嚟嘅時候，突然間衝幾個大漢入嚟，哇！好多嘢講，豪情都好緊要佢哋。而家我訪問你啊嘛。你訪問我繼續問啦，唔緊要㗎。咁啊，咁睇下先。你即係除咗呢隻碟之外啦，咁你仲會唔會再出碟？即係喺呢一年內。呢年裏邊會啊，我跟住即刻出㗎啦，第二隻碟。哦。因為我喺1月裏邊咧會有個演唱會啊嘛。嚇。咁配合埋演唱會，我咪到時咪即係一齊出多張唱片咯。哦。嚇。係啊。咁咁到時你咪中風塵個風塵。乜嘢啊？你啊，即係一月出碟嘅時候。我就知唔知點解我1月做演唱會啊？唔知啊。因為我覺得咧，而家香港啲演唱會係炒股票一樣。有啲人喺度炒股票，個個喺度鬥場數，我覺得呢樣嘢係絕對唔啱嘅，係錯誤嘅。咁你大概會即係唱幾場？嚇！仲有我針對呢樣場數就係，我話一個歌手認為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唱歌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係盡全力去唱每一場啊嘛。有啲歌手佢話唔係啊嘛，佢哋要流力啊嘛，因為佢哋覺得咧對其他啲歌手唔公平啦。咁所以咧就話以後嗰幾場嘅流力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咧只係一個即係啲藉口嚟嘅啫，唔啱嘅。因為每一場應該放盡嚇，直至到自己冇聲為止。死咪死咯，係啊，最多喺台度碌喺度啫嘛。即係應該嘅呢樣嘢係咪先？即係你諗下係咪對於其他譬如話喺台上面啊，或者係喺台下邊嘅嗰啲觀眾，全部都係唔公平啊？當然啦，係咯。咁點解要流力咧？係啊。點解要流力咧？如果即係好似獅子搏兔都必盡全力啦。點解要流力咧？獅子咪流力。但係你好難知道佢係咪流力嘅喎。唔係㗎，睇到㗎嘛。睇到㗎嘛。可能佢喺呢兩首嗰度佢唱得好好，但係第二首佢會即係比較冇咁落力啦。嗯哼。咁你即係你有時即係已經投入咗嗰個演唱會入邊，你係冇即係你即係睇唔出㗎嘛。唔係睇得出㗎，投入嘅時候先至會流力啊嘛，佢投入就會唔係投入嘅時候佢就搏盡㗎啦。呢個歌手嚟講應該係即係嗰啲觀眾就會投入㗎嘛。唔係觀眾投入啫，但係你投入下，突然間嗰個歌手唔投入，你咪變咗唔投入不又係咪啊？即係你調翻轉頭係咪唔投入？係啊。應該咁咪變咗嗰個歌手咪有責任先？但係我唔可以用一句説話，即係對以下啲場數嗰啲朋友個個都要交代，所以我就今晚要流力。咁啊係咪即係唔公平咧？係啊。係咪？咁場數多有咩用啫？冇用㗎，我覺得。咁所以我唔需要話俾人聽唱幾多場，總之我買到幾多場咪買咯。仲有一樣嘢喎，即係我覺得郵購又係唔啱喎。邊個諗郵購啊？詹叔你知唔知啊？唔關事嚇。不如咁啦，喂。郵購唔啱喎又。蔡風華。係。我諗佢都留下力啦 ，Mandy。因為其他電話又斬到亂曬龍。係啊，不如我哋整隻歌，橫掂呢個世界百樣米。我未講完，不過佢唔俾我講。唔係啊，我想要蔡風華隻碟啊。我俾你。哦，俾你。簽名得，冇問題。一於去盡啦，我哋冇叫你流力啊，我哋反對人流力啫嘛。蔡風華，簽名喎。攞。蔡風華，係簽名碟啊，快啲講啦。即俾。點俾啊？即俾，我話俾得噶啦，佢留低佢你嘅電話，好冇？ OK，拜。OK，拜拜。好，阿明仔你一陣間聽住個電話喎嚇。
哦，而家聽到個電話啫，喂，喂係喂 ，Maggie， ，Maggie 啊，係啊，哦你好。你好，啊，我第一次打電話嚟喎。哦，幾好喎，幾好啊，唔錯打到喎，手指都軟埋啊。係嘛？係啊。咁點啊？我想揾蔡風華傾偈得唔得啊？喺度，係你講啊，喂我又喺度啦。陳係你講。你幾時生日㗎？話精計，我哋都上錯咗你幾時生日㗎？點啊？係我聽唔到啊，唔好意思。又唔係口唇好紅，係你講啊。又冇插住個袋。哎呀，唔好講呢啲嘢啦。係點啊？點啊？啊，你問你幾時生日㗎？我11月28個袋號。空少少。 1月28號啊。口唇就紅少少。嚇？我送禮物俾你啊。多謝你先，多謝。咁你會唔會送禮物俾我㗎？哎呀，有禮物我點送禮物俾你咧？咁啲禮物啊。啊，佢啲飛又冇人要啊！咁你書又冇人要，飛俾我唔得咯。嚇？你送張演唱會飛俾我唔得咯。我唔知點樣俾到你喎。哦。我今年即係要下年出年年頭。咪嚟俾得攞啊！你做唔做得咁耐啊？喂，炒咗未嗰陣時？1月啊！佢都唔同我講嘢，我費事咯，我唔同佢，我唔俾佢。唔係啊，日日都聽你嘅，即係有時即係放工，你而家先打即係有電話嚟時聽到唔知去咗邊啊，已經。咩去咗邊啊？即係有時我成2點幾、3點幾翻到嚟都聽唔到你講啦。咁啊係，哇！唔好你咁夜翻，咁你早啲翻啊嘛，夜歸少女。先咁夜翻，唔好啦，咁即係唔好理咁多啦，總之留低個電話。同阿黃霑有啲關係咧。黃霑有關係作歌喎，好中意唱歌。你夜翻同黃霑邊有關係咧？即係佢又好中意作歌噶嘛。哦，佢我好中意好中意作歌。唱歌喎。啊你係中意唔可以講啦。哦，咁我估到佢做咩啦？唔係，不過無論如何，即係你嘅要求，我實答應你嘅。你要 OK 求乜嘢都得㗎啦。多謝你電話喎。嚇，多謝晒你啊。拜拜。 OK，拜拜。又聽第三個。喂，我想問黃霑啲嘢。黃霑啲嘢，黃霑啊問你啊，黃霑。哎輪到你啦發達啦，終於輪到你啦。唔好走住啊！佢已經發。好啦，你問啦，你咩名啊好？不滿喎，啊，第三先問到我嚇，正妒忌冇晒 face 今晚。唔係嘅，唔係嘅，係好彩有你啫。如果冇你，如果我沒有你，時間怎麼過咧？你叫咩名啊？大眼仔啊！嚇？大眼仔。我大眼仔。問啦。咁咧，我咧見到我有本新聞集咧，我就好耐諗極都唔明嗰個藥方點調。 48頁嗰個藥方嘛，你而家有冇書喺度啊？有啊。揭開48頁啦。唔係不問問題嚟噶嘛？唔係你記唔記得我打電話又問過你嗰個？係，我知道4點鐘打嚟啊嘛。 45啊。 45頁啊？係嘅。哦，咁一本本書唔同啦。嗱，你而家咧就先將嗰頁咧就照第一條線搭埋第二條。你記得咩？第一條線咧就喺後邊，你睇下。第一個字係咩字啊？嗰條線。你嗰張藥方，你讀嗰啲藥名出嚟啊！又喺左手邊讀起。你識唔識字先？川貝啊！川貝啊，個川字係嘛？係咪個川字咧咬咗個頭出嚟，向左手邊嘅，好左傾嘅個川字係咪啊？嚇！咁你咧而家就翻開嗰張藥方後邊嗰度。睇到。嚇！咁啊有個川字咬出嚟嗰度，你啊照嗰個位 mark 住落個川字嗰度。哦，咁然後咧就右邊嗰度第一最高嗰個係咩啊？係個白字係咪啊？右邊係啊。係啊，白術啊嘛，川貝一邊係川貝，一邊白術啊，係嘛？咁你將個川字咬出嚟嗰度，一路黐埋去個白術個白字嗰度，你咧就會砌咗個英文字叫 D 字出嚟，咁跟住咧你就會明係講乜嘢㗎。哦，好啊。明白未啊？明啦。好啊，多謝你電話喎。好啊。好，拜拜。咁又聽多個電話喎，唔知揾邊個啊？呢個電話。喂。喂。嚇。哇，嗡嗡聲嘅。你等下先。哦。等陣先。等陣先。嗡嗡聲喎，唔知咩？係咯，快啲啦嚇。係。啊，你係黎帝德。係啊。喂，你個節目鬼抵死啊！咩咁笑我㗎？咁你夠笑我咯？唔係，係好抵死啊嘛！好抵死啊？係啊。點抵死法？好難講。又笑我㗎咩你？唔係啊，你真係好鬼抵死啊嘛！不過我想鬧你啊。你喺出邊咧，隨便啦，出力鬧啦。佢唔喺度啊，不過。邊個啊？嚇？邊個唔喺度？我 friend 唔喺度咯。嚇？我 friend 唔喺度啊。哦，咁點啊？嚇？咁唔鬧咯喎。
唔係啊，話你語無倫次啊。點語無倫次啊？嚇咩啫？點咩啫？鬧啦！唔係我鬧你啊，佢鬧你啫嘛。邊個鬧啫？佢啫，唔係邊個係佢啫？即係我 friend 咯。你個 friend 啊？嚇！你個 friend 點解唔嚟講啊？佢翻咗工啊。佢利用你啊？嚇？佢利用你嚟鬧我啊？唔係，即係話俾你知咯，等我唔抵咯。哦，你戥我唔抵。係啦。哦，咁你讚下啦，陰公。唔係啊，不過你好幾好啊，呢個節目唔錯。係咁多咋？唔係點話想點啊？唔滿足啊？嚇？我話你唔滿足啊？梗係唔滿足啦，我好難滿足嘅。黃霑咪容易滿足。係啊，黃霑個專欄都唔錯啊，我成日睇嘅。邊個啊？黃霑咯。淨係唔錯咋？咁啊，邊個好得過我？你講出嚟啦，數幾個名啦。佢要你數聽唔到你講啊！乜嘢啊？聽唔到啊？咁你同黃霑講話？好啊。哦。佢而家好無可奈何咁行埋嚟。唔係啊。你有冇講？專欄唔錯啫係嘛？幾好睇係嘛？係嘛？你知邊份報紙先？知啦，梗係知啦。大佬，我個個月喺嗰度出糧都唔知嘅，想死啊！老闆都唔知。唔係電台節目度播出嚟嘅喎。咁你嗰陣時係咁樣嘛？係咯，Maggie，你檢點少少，你講説話。哎呀死！哎呀死啦！係嘛？嗱，唔關我事，我冇講到各位聽眾，唔該你明察秋毫。頭先嗰句咩他咩的嗰啲咧嚇，係阿 Maggie 講嘅，唔關我事嚇。咁你哋知唔知我叫咩名？你哋都冇問我。你叫 Maggie 啊嘛？我叫 Maggie 咩？係啊，頭先你話啊嘛。我冇話過啊。你冇話過啊？你咁我哋記錯啦，問因為你豪情係咁上下噶啦。咁你知唔知啊？梗係唔知啦，大佬你又唔知我叫咩名啊？我啲大腳趾叫咩名？你知唔知啊？你玩死啦！我10隻腳趾冚唪唥有名㗎，右邊大腳趾你知唔知叫咩名啊？估叫人哋咁估，你真係無聊啊你！唔係啊，即係我話你真真知，我講俾你知。我想知咁你講啦，大佬要估，係真係講説話口水多過茶，言不及義，講來講都未到主題，即係快啲啦！快話連篇。即係有咩就放，有話就講。阿黃霑嬲啦，你快啲你我講啦唔！識講啊！唔識講啊？唔識講啊，唔識講，我哋不如收聽過啦線啦，好嘛？係咁嚇，聽第二位電話啦，好嘛？聽到我電話先啦。喂，哇！笑到啊，笑到咁。喂，喂，係爆笑威啦，笑到。啊！喂，喂，講啊！小華，蔡風華，蔡風華喺度。好紅喎，蔡生。蔡風華好紅啊！大佬，你成個 friend 級嗰廿幾人霸住晒啲電話喎。屌，你邊位？喂，你邊位啊？你講小啊。華，係，我係啦。點啊？呢輪有冇拍咩戲啊？呢輪啱啱拍完韓國套戲，啱啱又拍完公司套有冇錄唱碟啊？啱先，你聽唔到啊！頭先你而家冇聽電台啦，啱啱先播緊啲新歌《愛不是遊戲》。點啊？可唔可以送一張俾我啊？得，冇問題，送張俾你有冇所謂啫？係嘛？係啊，今晚我都豪情最緊咗好多。要係簽名喎你。一定。唔係今晚我真係豪情咗好多，知唔知啊？同以往即係我譬如近做電台來有冇去邊度遊爆啊？近來有冇遊埠啊？冇啊，遊咗3個月韓國埠啊3個月韓國，3個月啊，3個月喺韓國逗留咗，好悲慘啊！咁點啊？張華，你又決定送唱俾乜㗎送一？O K，定送。咁又俾阿明仔同我講啦，係嘛？好啊。 O K，聽到電話啦，又係揾你㗎啦。喂，係邊位？啊，揾邊位啊你？咁多個呢度，好多個有詹叔喺度，吳生喺度，李默喺度。今晚原本蔡風華上嚟咧，係啊。咁你哋成班人殺入嚟，唔知佢會唔會好不滿啊？我永遠我唔會不滿，我今晚好開心，因為點解咧？今晚我暢所欲言，平時我唔敢講啊，今晚都敢講啊嘛。而家黃霑咪好不滿啦，企咗門口啊。係啊，你點啊？你邊位啊？Raymond 啊，Raymond 有咩講？你想有咩講，隨便講就得噶啦。你鬧我又好，你讚我又好，你講乜都得嘅。我可以今日。李默小姐喺度，喺度，你揾嘅。輪到李默啦，李默出聲。第5個。人人都應該有份㗎嘛。係啊，人應該有份。仲有吳君如啊喺晒度，佢唔出聲。第7個。今日睇到李默喺即係報紙啲專欄。係。咁講咩蛋黃荷包蛋啊？荷包蛋嚇。你要唔要估下邊個係咧？我遲啲去睇咪知咯。係啊，睇下啦，留心啲睇喎，我哋着好多衫。哦。點解即係你會咁樣寫嘅？
即係咁豪放嘅呢啲，好似平時係男仔講咯。呢啲係拍戲嗰陣時嘅趣事嚟嘅啫嘛，咁而家係一個開放嘅時代啊嘛，而家呢個節目都叫豪情夜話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有男女平等啊，啲男人已經講啲豪放説話講得好耐啦，輪到女人講下啦，係咪？咁一般人即係都中意啲人有真性情啦，係咪？頭先講性情中人啦，咁咪即係做嘅嘢，自己係做嘅嘢，講過嘅嘢，點解唔可以寫出嚟咧？你話係咪？哦，係嘅，寫多啲啦，幾得意啊！係嘛 ？OK， 點啊？點啊？啊，Raymond啊，係啊，多謝你電話喎。哦，咁好啊，拜拜。聽熱線，蔡峰啊，又係我諗係啩？喂，係邊位啊？係啊，係邊位啊Frankie， Frankie， 你想同邊個傾啊 ？Frankie， 你想同邊個傾？呢度好多人。輪住你啦。輪住嚟，你想輪邊個先？你話？蔡風華先啦。好啊，你講啦。啊，你講啦。你咧成日俾人鬧㗎嘛？係啊，我成日俾人鬧係。有咩紅口唇啊？係啊，紅唇王子嘛。哦，不過我見過你好多次啦。嚇，見我好多次喺邊度？喺尖沙咀某某 hotel 個 coffee shop。你見到你同你 coffee shop 都好彩係繼續係講啦。不過咧，你食煙個款又唔係幾好喎。係咩？我食煙個款唔好咩？點唔好法咧？我哋都想聽下。等我哋知所趨避，以後食煙唔好學蔡風華。點啊？你講一講。點樣唔好法咧？點樣唔好法？佢支煙揸到太側左邊啊，太側右邊就。好，等我點口煙俾蔡風華食下先。好扮嘢㗎咯。好扮嘢？我唔扮嘢㗎，我一生都唔扮嘢。我而家咧就幾中意佢啊。而家好中意我食煙嗰款，定還是中意我人？中意你唱歌啫嘛。中意我唱歌啊？你唔中意我個人咩？都麻麻啦。麻麻。點解你愛上我？點解咧？啊？點解唔中意佢個人？點解？我哋幾中意蔡風華個人。唔係唔中意，唔係。你覺得我人有咩唔好咧？有咩唔好咧？而家進步咗啦，好咯。你有咩進步咧？唱歌又進步啦，個款又好咗啦。個款，你個款係咪好特別好奇特？你個款係咪好奇特㗎？唔係，不過你嗰陣時咧就真係幾薯嘅。嗰陣時好薯，而家唔同啦，而家好 fit，好飛，好闊。多謝你先啊！仲有咧？點啊？輪到你個啊？輪到第個啊？邊個？你想輪邊個？吳君如講嘢啦，係成晚都未見過吳君如講嘢，講下嘢啦。我問翻啦，即係你點啊？你做咩啫？冇嘢。你唔講嘢嘅點解？喂。吳君如又好慘，同我一樣，成日都俾人鬧。點啊？同吳君如講啊？而家。係啊，而家同吳君如講。佢好似好有性格咁喎。佢係好有性格。佢係好有性格嘅。繼續啊！佢係中意唔講嘢。吳君如你自己話自己有冇性格先？我唔知啊，你哋話。我哋話已經話咗。有。我話你有性格。咁忽然之間。求其啦，我心情唔好，唔想講嘢噶嘛。好嘛，唔好再講嘢嘛。好。心情唔好，聽嘢喺度。嚇？喺度聽嘢啊！心情唔好。咩啊？聽佢哋講啊，定係？係啊，心情。自己唔講。太差。你而家李默講嘢。你問李默啊？我問李默。嚇。冇乜嘢問我，唔係好熟悉佢。我老尖咯。好熟悉啊。淨係知佢寫嘢咯。睇女人心咪熟悉咯。係咯。出鏡。你送飛啊？大佬啊！嗰個咩曾志偉好中意嗰個。大佬啊！點解成日叫人送飛㗎？好心你啦，廿皮都拎唔出嚟，你點做人啊？拎咗廿皮咧就有資格彈，有資格媽，好好嘅。我情願拎廿皮買戲睇戲。我都係唔得啊！嚇！送你除咗大佬人哋送飛俾你，你鬧你有冇資格啫？你都切嗨人哋。切嗨友去睇戲嘅，你仲夠膽鬧？咁啊係喎，照計啊，本來就係喎，係嘛？一味又即係打個電話嚟，又話要送唱片喎，你大佬啊，幾廿蚊張唱片都買唔起，唔怪得咁多人讚蔡風華唱歌一有唱片送㗎嘛！講開又講啫，講開又講啫，唔講邊有嘢笑啊？咁啊真呢個真，唔好理佢哋，佢哋係咁噶啦。問我不如問我啊？問嚟俾得啦。問嚟俾得。點啊你？吳宇啊有飛送啊，吳宇送嗰啲歡樂今宵飛唔使錢噶，多有送。你問吳宇啊？問我都有嘢送。逢星期二喎，佢淨係逢點解淨係送逢星期二嘅啫？星期二。咁劉天賜話問佢攞飛，話星期二先有飛俾佢。星期二你做啊嘛，有蔡風華喺度啊嘛。琴日有冇睇佢？
琴日星期一啊。係星期一啦，係啊，星期二唔俾我上啊，唔好講啊。琴日係星期二，而家已經係星期三朝頭早啦，咩對時間冇乜觀念。哇，咁大聲啊！你個電話。喂，有人問啊？啊？仲有嘢問啊？有嘢問邊個啊？你中意問？你問邊個啊？問吳宇啊？問點解唔送呢封金宵飛俾你啊？啊？唔使啊？唔使啊？買下睇啊嘛，使乜送？唔使錢嗰啲你又唔要 ，OK，慳翻廿皮嗰啲係要啊。咁我哋聽第個電話啦，哇！嚇，多謝你啊，拜拜。喂，喂，係啊，係小英啊。小英，你好，我聲好靚。 Hello，係嚇點啊？好多人啊，今晚係啊，係啊，玩都咁上下咯。係啊，阿 Peter，係籃球比賽咧，你有份打喎？係啊。嚇，未見過你啊？未見過？係啊。我都未見過你啊！包你大失所望佢。咁嗰日見咯，星期六咯。好啊。你有冇買飛啊？有，梗有啦。你買50啊30啊？嚇？50。買50啊？哇，好重！你居然買飛啊？你好過頭先嗰位哥哥好。你係真係乖啦，小英啊！嚇。又識去買飛，又唔會話打入嚟㗎。你送飛俾我咧？嚇，我唔中意嘅。唉，你得好嘢！我希望香港多啲好似你咁嘅人。嚇。係嘛？好嘢，一流。我都唔知道阿吳君如嚟咗。你唔知你想問吳君如嘅？係啊，你哋都好似未聽過把聲嘅。唔係佢話心情唔好，唔想講嘢。吳君如啊，佢想同你講嘢。係，你同講嘢。小英好好嘅。你想同我傾啊？好啊，吳君如頭先同你講啦。嚇點啊？吳君如啊？嚇冇乜嘢講啊！你同阿羅嘉玲好 friend 嘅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，佢就係今日聽Shelter 12金牌咧，佢又話同你好 friend 咯。嚇咁點啊？冇乜你啊。哦。咁冇乜嘢咯，咁就根本就冇乜嘢，咁冇嘢講。今晚劉嘉玲心情唔好，所以冇乜嘢講啊，小英。嚇？劉嘉玲啫。唔係，今晚阿吳君如，我都暈。成日掛住劉嘉玲。唔係，我晚一接近凌晨1點我就暈㗎。喂，去歌啦！去歌？我哋 We Are the World 啦。點俾全世界啲人聽？好唔好，小英？講聲拜拜啦。我都要點俾人聽。好啊，你講啊。肥豬聽。肥豬啊？好多謝你電話，小英。OK，拜拜。不如咁啦，喂，今晚咁多嘉賓，我都講唔切咁多名嘅，一陣間又講到亂晒龍添。不如今晚係咁先啦，喂。係咁先，唔係我哋仲有個世界喺出邊噶嘛，咁啊。We Are the World 嘛。係我們。We Are the World。點啊？我唱先啊。每人唱句。係咯，唔好啊，點啊？唔識唱。你默唱啊？唔好啦。咁不如俾邊個唱啊？俾 Lionel Richie 唱啊！俾 Lionel Richie 唱啦，我哋係咁先啦，拜拜啦。拜拜。